今日就要離開啦，嚟到呢個心齋橋根同埋榕橋根嘅交接位啊！フィニッシュバンガー、アルネーム、トレイに出られる、東京。而家係星期一嘅上午，咁人潮唔算太多，但係都相當熱鬧啦。而家20零度，而且有啲風，所以十分之舒服啊，好適合行街。記得好耐以前食過呢間啊，好似就貪佢咧，即係門口有啲呢啲咁嘅公仔啊，唔識字都可以嗌到嘢食。呢邊有餃子，8粒啊，幾錢啊？1040 yen 啊，哦。好10隻咁啊，good。哇！呢個標榜 all vegan 喎，日本好難見到 all vegan 嘅拉麵。金龍啊，呢個係千日前入去行行流添啊！魷魚，燒魷魚啊！就係牛魔啊，黑牛頭啊，鴨胎。串燒啊！呢個1000 yen 好生意喎，試下先。呢個就係1000 yen 啊嘛，係1000 yen啊，值得一試。值得一試啊！又整緊海鮮。呢個台面真係幾好用啊！係啊，到呢度啦，食雪糕同埋有燒鰻魚喎，哇！係正。今次第一次咧喺呢條道頓骨度行到街尾，然後慢慢掃街。原來呢度咧有個馬會啊，即係投注站。翻嚟榕橋根。又幫襯呢間至平嘅藥妝啦。前邊就係高島屋啦，又行到嚟蘭波啦。我哋就嚟南波呢個南海電鐵站度。搭去關西空港啦，時間唔錯。ただいま到着の電車は空港急行関西空港行きです。8分開，佢而家02分就到啦，真係幾好啊！我坐下先。俾你坐下先。冇錯。